創新及科技局長薛永恆話：下個月會完備新冠肺炎疫苗注射嘅預約服務系統同電子針卡，又話考慮長者同屋企人可以一齊預約，但前提係佢嘅屋企人都係屬於優先接種群組。我哋亦都係考慮緊咧，點樣係可以喺嗰個安排嘅期間、訂時間嘅期間咧，係容許一啲嘅老人家可以有一啲嘅家人咧係去陪同。在同一個訂時間的一個程序裏面，是可以幫個老人家，包括他自己的家人，都可以訂到個時間，將這些資料是儲存好在我們衛生署和醫管局本身的一個的記錄系統裏面。我們會有一個中央的記錄系統，是記錄就是說這個市民打了的是什麼的疫苗和何時打。